你啊 Hello，你好，你好，係歡迎嚟到鬼故台。點稱呼？叫我小矮人啦，你好。小矮人。咁咧嗰陣時我就得4、5歲嘅啫。咁喺嗰一年嘅聖誕節咧，我同屋企人就報咗一個旅行團去福建玩4日3夜啦。咁同行嘅咧就有我媽、我哥、我嫲、我姨婆啦。咁因為當日朝早9點鐘咧，要喺香港度起飛嘅嗰班航班。咁所以一大朝早就要去澳門度出發啦，咁沿途就要搭船啊，又要轉車啊，跟住就嘔到七彩啦。不過咧，咁我就上咗飛機之後就冇事嘅，成日都玩得好開心，咁就順利咁過咗一日。咁到咗夜晚入住酒店啦，咁嗰間房嘅格局咧就好特別嘅，咁就冇晒窗啦，間房就2張床，咁左邊就係馬桶，右邊就係浴室咁樣。咁咧，我同阿媽同埋我阿哥就同一間房。咁當去洗手間嘅時候咧，我廁所一沖廁嗰下就勁大聲嘅，跟住我就嚇咗一跳啦，就衝出去攬住阿媽，媽咪我好驚啊咁樣。咁之後咧就好正常咁樣沖完涼瞓覺啦。咁直到深夜1點鐘嘅時候咧，我阿媽未瞓嘅，就見到我喺張床上面咧，隻眼半開咗，隻眼珠係咁碌嚟碌去，碌左碌右，跟住反埋白眼啦。發夢嘅嘛呢啲。係咯，跟住然後。跟住我媽就係咁試下咁氹我瞓啦，跟住我反而唔瞓咯，我喺度自言自語啦。跟住然後我媽就覺得好唔對路啦成件事，跟住就帶咗我去我嫲間房，諗住多幾個人睇住我啦。咁結果咧我就越嚟越亢奮啦，跟住又話咩個地下有魚喺度游緊啊，跟住爺爺喺廚房度剁緊嘢啊，又話咩要攞嚿膠擦出嚟擦嘢，跟住成晚就冇瞓啦。我媽就冇晒辦法，就打電話去澳門問我老豆啦。咁我老豆聽完就話個女係咪唔舒服啊？跟住我媽同阿嫲就帶咗我去醫院啦。醫生 check 咗之後咧，就話有啲低燒。咁又攞藥之後咧，就翻去酒店休息啦。咁第2日啦，全家人一齊去坐旅遊巴去呢個叫鼓浪嶼嘅地方。咁喺車程入邊咧，我阿媽就餵咗一條香腸食完之後咁正常咪算咯，食完咪冇咯。我一啖咬落我阿媽隻手度啦，個阿媽嚇親。咁好啦，到咗目的地落車之後啦，我就要失控咁樣，四周圍亂咁衝啊，唔受控咁樣。之後旅行團咧就安排咗我哋去一個皮影戲睇皮影戲嘅地方啦。咁嗰個場景係超級之暗嘅。咁喺表演開始之前咧，都恐怖係本身都係一個好得人驚嘅嘢。係啊。咁喺表演開始之前咧，我就行埋去同我媽講話。媽咪呢度有鬼啊！跟住我媽就即刻嚇死啦。之後我媽就即刻打電話俾親戚啦。我親戚就教咗我媽一個民間嘅偏方，就話要攞條底褲笠喺我個頭上面辟邪。少少搞笑咯，屌你！屌你！快啲夾手啊！底褲笠住佢啊！我唔想見到你個樣。笠住啊！跟住我媽同我嫲就即刻帶咗去隔離嘅廁所啦。咁嗰個廁所咧就好似防空洞咁樣嘅，咁有泥土嘅牆面啦，跟住個地下咧係鋪晒啲街磚地板，係好舊式嗰種。跟住天花板咧係一盞好暗好黃嘅閃閃下嘅燈啦。咁我阿嫲就走入廁所除底褲啦。咁呢個期間咧，我又同我媽講咗一句：佢點解唔係除你嗰條嘅？唔啱笠啊！會唔會鬆得滯？咁跟住我又同我媽講咗一句啦。我知啊。係，sorry。咁跟住我同我媽講咗一句：媽咪呢度有好多骷髏骨頭啊！跟住我媽聽完之後咧，啲毛管戙就豎起晒啦。之後我就即刻拉住媽咪話：媽咪我要出去啊！但係唔得，要等埋我阿嫲出嚟。先可以要將底褲笠走，先可以走嘅。唔係笠咗未啊？嗰陣時係笠佢未啊？未笠嘅，未笠嘅。咁我阿嫲出到嚟啦，笠咗之後咧，發現係冇用嘅，我依然都係屌你，梗係冇用啦！黐撚線，有用。屌你，笠條底褲就搞掂，聽起來好搞笑啦！聽嗰啲乜啊？黐撚線嘅。跟住就依然都係自言自語啦。咁後嚟大家咧就一齊去咗一個茶館度飲茶啦。嚇，笠住條底褲去飲茶，唔係，即係除翻，着翻嘅，除翻冇效就除你阿翻。嫲冇講啲咩嘅？你阿嫲冇底褲着喎，笠住咗個頭。有嘅着翻。跟住咧就去咗隻茶館啦。我阿嫲就攞咗
台上面一對筷子啦，之後就將我隻中指夾住咗，跟住就好嚴肅咁樣講話，快啲離開我個孫女，唔好再搞佢啦。跟住呢個時候咧，我就同咗我嫲講咗一句話，我都未玩夠，點走啫咁樣。跟住呢一句嘢咧，就嚇到我屋企人咩咁啦。之後到下一個景點啦，我屋企人就決定唔去，就留喺旅遊巴士度同司機一齊去油站。跟住我媽就問司機附近有冇廟啊，跟住司機就指咗隔離嗰個油站隔離有個媽祖廟嘅。咁我媽就即刻帶咗入去拜啦。咁一入到去媽祖廟之後咧，我媽就發覺我好安靜，就冇出過聲啦，就好正常啦。咁佢就問我啦，你記唔記得你班主任邊個啊？記唔記得媽咪叫咩名啊？咁樣，咁我就好正常，亦都好準確咁樣答咗我媽啦。咁就以為一切正常啦。我媽就話希望保佑我平平安安返到澳門就一定會還神咁樣啦。跟住一走出個廟之後咧，我又開始亂咁走，自言自語啦。咁都係冇辦法啦，屋企人。最後就個廟震一震佢。係啊，4日3夜咁就過咗啦。到最後一日咧，醒翻食早餐咧，我就冇事啦，完全冇事啦，好正常啦，就係咁樣啦呢個故事。咁係點？冇啊，玩夠咯，玩夠走咗啦。我都玩埋，你玩埋，玩撚完咪走咯，屌你玩撚完仲留喺度。其實簡單啲嚟講唔使理喎。其實係你由佢玩一陣係。由佢玩一陣就完。係啊，玩4日3夜，跟住我媽問翻我記唔記得，我就話完全唔記得。係咯，你咧4日3夜冇晒記憶，係咯。佢冇玩過，佢自己冇玩過。你自己冇玩過。係啊。我斷晒片啊我。佢就係完全冇記憶。但係呢個故事就聽翻屋企人講咁樣。係啊係啊，我媽同我講翻。好想知佢阿媽點演繹啊！你就唔係啊，阿嫲條底褲，我反而好想知。我笠過阿嫲嗰條底褲啊！原來我頭。邊你個教㗎？教你嗰個係邊個教你嘅話？Sorry，我阿媽啲阿姨咯，即係我姨婆咯。你揾翻姨婆出嚟講呢單嘢，你點都要插翻掂佢。你好玩唔玩底褲？我屌你啊！咁多嘢唔揀揀底褲啊！阿嫲嗰條，係自己嗰條唔揀。自己嗰條冇着定係咩啊？自己嗰條會唔會穩陣啲啊？點解要阿嫲嗰條嘅？因為先笠到我個頭咯。哦，大啲，鬆啲嘢。喂，佢嗰下咁撚緊要都仲有邏輯諗。阿嫲嗰條似個刀，阿嫲嗰條大啲。孫個頭好大。OK，thank you。好喂，多謝。多謝晒，拜拜。好喂。仆街啊！唔係呢個一定係我睇人先搞笑啦。唔知啫。屌你陳俾鬼上身。到啊！屌你老味，OK 嘅笑下啊嘛！屌你嘅，依家即刻熱翻啦！真係即刻熱翻，頭先好撚凍啊！